嗱咁啊，翻嚟啦，咁啊先介紹下呢度啦。呢度咧就係、香港學聯會嘅教育中心嚟嘅，即係都推廣教育啦。你見到台面呢紮咁嘅嘢咧，就佢哋啱啱做完廣告行翻嚟都未執嘅，未執，因為嗰啲天線啊嗰啲咁一陣間佢帶你哋睇下，咁你哋咧有個好啦。咁我哋咧先嚟呢度温一温，因為今日你見到俾咗你哋嗰啲啦。咁啊，希望你哋自己做嘅啫。咁我哋睇到啦，電波嘅傳播。嗱，電波傳播咧，其實講咗幾次㗎啦。電波傳播咧，最主要咧都係靠輻射嘅啫。無線電波係靠輻射嘅。咁一個有發射機，一個有接收機。發射過去接收就係㗎啦。咁呢個就係電波嘅傳播。見到有頻率、波長同埋波速，其實係速度嘅關係嚟嘅。大家亦都知啦。頻率咧就係每秒變化幾多次，頻率 frequency 就係每秒變化幾多次。而波長係乜嘢咧？一陣間會俾條問題你。波長咧就係量到個波形嘅距離，即係一個波形行到嘅個距離係幾多，就係咁嘅啫。最衰又唔知部機點搞？呢部機係咪好重㗎？係啊，係咪標準嚟？行緊㗎啦，錄影。嗱，公式就係呢個啦，最主要公式啊呢個。咁我哋一定要識得條公式，因為必考㗎啦。反無線電唔識公式嘅話咧，就死硬。即係話 F 等於佢用咗 C 嘅係傳統嗰種寫法，要講咗，因為有陣時咧我哋咧睇到點解有啲係 C 啊，有啲係 B 咧，就係咁樣。咁我哋習慣上咧，我哋攞時期咧就用 C 嘅。可唔可以放大啲？即係右下一筆。OK， 得唔得？得。嗰個可能唔夠光啊，唔夠光呢個係佢嘅問題。我哋投訴。好。見到 F 呢個最主要大家識得計嗰條數。因為必考㗎啦，呢條必考㗎啦。要識得計。可能俾頻率你，亦都可能俾波長你，叫你計翻佢個，因為頻率計波長，因為咧波長計翻頻率。因為一陣間我哋會講咧，天線就係根據佢嘅長度嚟做嘅。咁你會睇到，亦都知道啦，見到。揾咗兩個同學試過之後咧，就知道㗎啦。知道。我哋縮短係數嗰啲唔關你哋事㗎嚇，我哋第一咧先係再講呢個縮短係數。好，嗱，見唔見到有一個字叫做50盎啊？有啲同學未學過嘅，呢個咧記住呢個 omega 咧，我哋讀盎嘅 OHM 歐姆。3月3號咧就雲開呢個師兄咧就會教大家開始咧基本嘅原理，但係一定要識得呢個字50盎。點解一定要識呢個50盎咧？因為我哋所有嘅嘢嘅標準係50盎。標準嚟嘅。記住50盎係我哋嘅標準，全部嘅考慮基礎嘢50盎係標準，呢個係重要，呢個數目字重要。因為我哋會有1-2條咧就問你㗎啦，問你咁你要表達嘅，表達。呢個50盎。至於見唔見到有個叫做300盎啊？300盎呢個亦都係300盎呢個亦都係我哋要識呢個字嘅。300盎呢個300盎，因為咧亦都係另外一個經常考嘅，仲有個75盎嘅，即係話我哋咧基礎嘢咧就係咩叫50盎，係我哋 over 機用嘅。75盎咧就係呢個電視機用嘅，300盎咧就天線用嘅。其實天線都係50盎嘅。記住呢幾個數目字，咁我哋咧一路係咁温㗎啦。呢個咧你見到啦，今日俾啲題目你，其實咧就有考嘅。咩叫做佢簡單啲？你見到我影相我哋有講㗎啦，俾咗相你，因為嗰部 printer 個 scanner 唔知發生咩事，
scan 唔到，咁啊睇下啦，攞翻個電話出嚟先。嗱，大家去睇翻嗰張相。咦？部機咧？係，大家去睇翻張相，今日 send 咗出嚟，我哋睇下啦，睇下佢點考啦。冇嘅，好會鬧氣。變咗嘅，個功能變咗嘅，真係大鑊啦！你撳翻 WhatsApp 嗰度。我係 WhatsApp 噶啦，點解會冇咗嘅？我要 send 個 hi 俾你。啊，最好啦！喺嗰個 group 嗰度 send 個 hi 出嚟，彈到出嚟㗎啦。哎，彈咗啦！嗱，你見到相嗰度有個放大佢先，你見到有個第15條咧 ，UHF 嘅頻率範圍或者頻譜範圍係幾多啊？開啊 UHF 喎，嗱 HF 由幾多到幾多 ，VHF 由幾多到幾多 ，UHF 由幾多到幾多咧？係 dot 冇錯，唔係 dot 啊 ，delta， 唉又死啦！記住係 delta 啊！嗱呢個嗱咁啊第17條無線電波一個週期內，即係其實咧就係一個波形。咁佢嘅距離係幾多咧？嗰、個叫乜嘢咧？波長咯 ，wavelength 咯。嗱但係你會見到嘅。等我攞翻個呢個板先。係，都得嘅呢度，冧就得㗎啦。啊，咁我攞支筆先。嗱，望一望嘅啫，企起身都得。呢個咧就係波長啦，即係呢個就係無線電波。無線電波，咁即係話咧，由呢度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叫做一個波長，一個 wavelength， 一個 wavelength 係咁嘅啫。咁啊，頻率咧就係每秒變化幾多次。好啦，佢出過一條係乜嘢咧？嗱，睇到嘅出過一條啊，你哋諗都諗唔到嘅。諗都諗唔到，所以咧佢考你哋咧係基礎，嗱記住考你哋基礎啊，考你哋基礎，考你哋基礎，應該咧就唔會咁樣畫㗎啦，咁我咁樣畫嘅啫，即係話咧等大家好睇啲，4條，第一條，第二條。第3條，第4條，邊個係頻率最低啊？頻率嗱，記住，我哋成日有一個概念嘅，由於咧 F 同呢個波長咧係成正比嘅，唔係成反比嘅，成反比，頻率越高，波長越短。頻率越高，波長越短；頻率越低，波長越長。咁即係話咧，邊個係最高嘅頻率啊 ？A、B、C、A、B、C、D。阿馮冇錯，呢個係頻率最高，呢個係頻率最低。不過佢考埋你基礎啊嘛，我成日都話考你基礎啊嘛，識就識，唔識就唔識㗎啦嘛。係啊。就係呢個啫，咁啊解決咗啦，咁啊好好啦，咁啊記得呢個咩叫做 VHF， 咩叫 UHF， 佢都係考你呢啲嘅啫，考你呢啲，咁啊亦都完咗啦，啊唔難咧。嗱有用㗎，呢個一陣間我哋會有用嘅，啊有用嘅，好唔開佢。第二。
啲人唔好諗住宇宙研究下，唔關你哋事㗎，你就係知道基礎嘢。咁啊，亦都亦都見到啦，11.9嗰啲係你哋知啦，點計啦？點樣叫做10米啊，2米波啊嗰啲啦。咁我一陣間咧俾部機你，就問你啦，係幾多米波嘅？幾多米波？咁你哋咧就睇到㗎啦。有頻率㗎，146至到173，咁你就知㗎啦。好。嗱，我哋要講傳播嘅，要講傳播。但係傳播嚟講咧，係我哋咧就點解玩無線電咁過癮咧？玩無線電咁過癮，咁啊亦都係好過癮嘅。我哋咧傳播嚟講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傳播嚟講好簡單，得4種嘅，4種。咁啊，你用形象化去諗佢。第一組我哋叫做地波傳播，地波傳播啊 ，ground wave。地波嘅，即係話好似人行咁，不過佢係凌空，沿住地嘅表面咁行嘅，即係話高少少咁啊沿住去㗎啦。即係梗係離地唔係貼地啦，係離地高少少就去。咁我哋叫做地波傳播，沿住地下咁去。佢嘅特點係乜嘢咧？你行路最遠行到幾多？任你講，2公里，一路。第3公里會唔會攰啊？即係會弱嘅，即係越遠咧就越弱個地波，去得唔遠。咁我哋呢個叫做地波傳播。但係咧，因為佢係電磁波，同埋咧由於佢係有電嘅性質，所以濕啲咧就去得遠啲，乾燥嘅咧就冇咁遠。咁係咁簡單啫。邊啲用咧？嗱，我成日都講啦，一定要留心嘅，就係、我哋睇住呢度，點解會成日話睇住呢度咧？我哋喺呢度間咗條線，但係你哋會間咗條線嘅。HF 嗱，中波、長波同埋超長波咧，主要都係地波傳播嘅。嗱，呢個記得中波、長波同埋 VLF 呢啲咁低嘅頻率咧，都係會遠啲嘅。好啦，傳咗去啦，呢部係咩機啊？咩米機？2米機咯。咁人哋一買2米機，2米機㗎啦，就叫做，因為佢喺個頻率範圍咧，我哋叫做2米㗎啦。2米機亦都係咩啊 ？VHF， 因為佢喺個頻率範圍裏邊，有啲話買部 VHF 機，咁你就睇下佢由幾多頻率到幾多頻率。咁簡單啲，50兆赫嘅係屬於 HF 啊，定係 VHF 嘅咧？哇，答得咁快，好，即係雖然熟，係啦 ，VHF 50米，唔係50 M 嗰啲，咪 VHF 咯，就係咁嘅啫。咦，好快，唔見咗，好，咁嗱呢度記住啦。總之中波即係中頻一路向下嘅，所以我叫你睇住個 table 咧，因為我成日都話用 HF 嚟做分界咧，就係咁解。咁向上嗰邊咧就係中頻、低頻同埋甚低頻咧係靠地波傳播嘅。好啦，第二個我哋叫做天波傳播，地就梗係天㗎啦。天波即係 sky wave 或者 space wave， 呢個係 space wave 嘅 space wave 空間波，有地有空啊嘛，上太空空間波 space wave 入邊嘅頻率用嘅咧，佢嘅特點係乜嘢咧？嗱，一定唔好講微波㗎啦，係特點咧就係見到就到，見唔到就唔到。特點我哋咧就話一定係直線性去㗎啦，一有嘢阻就去唔到㗎啦。因為點解啊？光係頻率最高㗎嘛，你見唔見到東隧口嗰啲光啊？見唔到㗎嘛，喺牆啊嘛。但係咧，你望過對面太平山頂嗰盞紅燈咧，你都見到嘅。咁呢個叫做空間波啦。
見到就到，見唔到就到。頻率越高越明顯，頻率越高越明顯，因為光係最高嘅頻率啊嘛，咪越明顯咯。頻率再低嘅咁冇咁明顯，即係都仲會過少少。嗱喺呢度咧就要講啦，特別係中意帶隊行山嗰啲，你哋咪中意攞部呢啲機嘅？唉，真係麻煩咯。我都有帶部409都唔知去邊咋。係呢部409有型有款，409咧即係代表咩啊？409兆克，咁係屬於咧 UHF 嘅409嘛，屬於 UHF 頻段嘅。咁好多人咧唔使排喎，特別係帶隊行山，有冇發覺咧叫得好遠啦？望到叫得好遠，有人試過咧邊個咧？嗰個買咗部409，你由邊度壓到邊度啊？太平山頂嗌到慈雲山，遠唔遠啊？遠唔遠啊？好遠啊嘛！但係咧佢冇話過喺尖沙咀碼頭咧嗌唔到去星光行嘅後邊，因為點解啊？星光行遮住咗，所以我成日都話 sell 機咧一定要去太平山啊！揾個人去嗰度咧，你又實買得到。一樣得㗎，因為見到啊嘛。太平山邊度啊嘛？尖沙咀碼頭或者中間有黃埔遮住先，你睇住一路行，嗰埲牆一遮住咗咧就唔得㗎。所以咪遮住咪見到到見唔到唔到咯。咪好多人試過呢啲瀨嘢咧，就係咩啊？叫到對面山頭見唔到龍尾，一轉個彎就好似我斷咗啦，就係咁啦。所以409有呢個特點咯，因為佢個頻率啊嘛，就係直線性嘅，一有嘢遮咧就唔得㗎啦。記住呢樣嘢，但係有少少特點嘅，有少少特點。咁呢啲小米機咯，409409即係 UHF 啦 ，UHF 嘅UHF 你睇到㗎啦，睇到嘅呢部我嘅咁佢嘅就係空間波。記住空間波，空間波，咁見到呢個圖，直射嘅，但係咧你見到亦都有撞到嘢嘅話咧，佢會有反射嘅，撞到無線電波撞到嘢有反射波嘅，撞到個電波撞到嘢咧有反射波，咁中意行山嗰啲就知㗎啦。五桂山上邊係咪有幾塊大白板啊？係咪五桂山啊？定魔鬼山啊？五桂山上邊有塊大白板，我哋有咩用㗎？賣廣告？咩啊？做地標？太陽能？梗唔係㗎啦！嗰個係咩咧？嗰個係電視台嘅反射器嚟嘅，因為電視係高頻率㗎嘛，佢一射咗過去，跟住又彈翻落嚟。唔使轉播站㗎，嗰個其實轉播板嚟㗎。嗰塊板就係咁樣用㗎，我哋反射電波用嘅。反射電波用，記住啦，原來我哋咧高嘅頻率咧係有反射波呢樣嘢嘅。咁我哋成日有一個例子嘅，特別係中意行山啦，或者你哋第日有需要嘅話咧，記住我哋點樣能夠由香港仔將個電波嗌過去九龍咧？香港仔用 UHF 嗌翻過去九龍，太平山遮住咗你㗎嘛？你點樣可以喺香港仔嗌翻過去咧？其實靠反射波，望鬼住南丫島嚟，靠個島做反射。得唔得咯？點解啊？你都係唔得㗎啦嘛！只不過用腦，可唔可以解決咗呢個問題？記住就係咁㗎咋，玩就係咁都得，有時就得㗎啦。希望能夠絕處逢生㗎啫嘛，我哋啲有啲咧就靠海水嚟做反射，一反射咗咪彈翻轉頭咯，一彈上嚟咁拋過太平山咪嗰邊收到咯。就係咁㗎咋
就係咁樣。嗱，記住啦，呢個咧就空間波，空間波理論上係直射嘅，但係亦都撞到嘢咧有反射嘅。咁邊啲頻率用啊？就係 VHF 一路上，頻率越高越明顯，頻率越高越明顯嘅啫。頻率越高越明顯，但係你要記住，一路係數個 VHF、UHF、SHF、EHF 一路數上去，一路數上去嘅。就係咁嘅啫，就係咁樣。好，跟住落，呢度要記住，嗱有一條問題嘅，我哋成日都話要記住呢條問題，又係經常考嘅。冇呢個喎。好，咁經常考嘅咧，大雨嗱，因為咧。佢呢啲咧其實咧點解我哋衛星通訊咧要用微波咧？因為佢咧衰減少啊！你知唔知呢家普通玩嘅衛星，呢家玩到係幾大功率嘅咧？衛星通訊，我哋業餘無線電通訊咩啊？幾大功率啊！嗱呢部係10瓦嘅，佢寫嘅啫，我唔信嘅，11瓦添，嘥嘢啦！你好信？呢部係0.5瓦嘅，任你哋噏100伏，我哋講火數嘅，幾多瓦嘅，幾多 watt 嘅 ，WATT 嘅，係啦。但係你哋考試考幾多 TT 㗎？講你都唔信，呢家咧就佢哋班友仔玩到咧。0.1瓦，點解啊？佢用咩咧？佢係衛星啦，咁係 LEO 嚟嘅，即係低軌道衛星喐緊嘅，咁喺上邊射落嚟就用100毫瓦，咩頻率咧？437啦，兆赫。即係話，因為佢穿透性強啊，直接望落嚟400零瓦喺上邊望落嚟好近嘅啫，喺上邊望落嚟即係我哋晴朗嘅話咧，用隻肉眼都可以睇到40幾公里㗎，即係早輪咁晴朗啊！你企高啲咧，可以望到好遠㗎，原來咧佢可以100毫瓦得㗎啦，100毫瓦得㗎啦，100毫瓦。但係有一樣嘢。原來咧呢種咁嘅微波咧，即係話 VHF 微波啦，我叫做 microwave 啦，微波 microwave 啦，IRCO 啦，唔知有冇串錯啦 ，microwave 微波咧頻率越高，越受大雨影響，即係受天氣影響。如果越大雨嘅話咧，佢衰減得好快嘅。嗱。咁經常一條問題㗎啦，譬如以下 HF、UHF 或者 SHF， 即係話俾我哋分得好遠嘅，有都唔緊要嘅 SHF。MF 邊個最受大雨影響啊？頻率越高，越最受大雨影響，衰減得好緊要。記住 SHF， 有佢就係佢，冇佢就係呢個。好多時就俾呢個你㗎，但係有陣時咧唔知點解佢哋出題嗰啲咧會攬到呢個嘅，就冇咗個 SHF 嘅。總之有最高頻率嗰個就係嗰個。咩啊？有大成牌。有大成牌，因為點解咧？有一樣嘢，UHF 咧就喺呢個氣象衛星裏邊咧都有用嘅，因為佢係2.幾G 嘅。咁氣象衛星
我睇氣象噶嘛，收唔到咪大鑊。但係另外有一隻咧氣象衛星咧喺8G 嗰度咧，同埋10幾 G 咧嗰啲就要留心啦。所以咧佢一定係 SHF 㗎啦，理論上或者 EHF 就係呢啲。嗱，記住啊，大雨邊種頻率受大雨影響，佢係問呢啲嘅啫。咁就記住啦，頻率越高嗰就係冇講啊。咩啊？影響你咪收唔到咯，弱得滯啊嘛。弱得滯就係㗎啦，弱得滯就係㗎啦。記住呢樣。咁跟住落空間波完咗㗎啦，所以我哋微波咧就一定係越高越好嘅。所以慈雲山啊嗰啲，好，仲有呢個散射式傳播。散射式傳播咧，就其實咧就係講咗㗎啦 ，UHF 同埋 VHF 咧遠程通訊用嘅。咁呢啲後生仔你真係好彩啊！本應係你攞諾貝爾獎嘅，喺你英明神武。係啊，不過諾貝爾獎俾邊個攞咗咧？高錕攞咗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同無線嘅，原來佢 bachelor 同無線嘅，真係本應係你㗎啦，冇計㗎啦。如果俾你嘅，翻去發夢嗰陣時同佢講聲啦，阻住我，俾我攞㗎啦咁樣。嗱，點解咧？就睇下呢個，睇下呢個啊，呢個咩叫波動式傳播？其實係特殊衣層嚟嘅。特殊衣層嘅波動式傳播、散射傳播又係佢嚟㗎啦。一陣間我哋會講嘅，講完之後咧就快快脆脆㗎啦。原來咧我哋咧突然間喺某一個層咧會產生一個波動嘅，即係光纖，類似光纖咁樣。啲電磁波上過去咧，就喺呢度，好似光纖咁去㗎啦。去到某一點冇咗呢種現象落嚟。我一走咗，咁咪去得好遠咯。VU 應該去唔到遠㗎嘛，見到就到㗎啫嘛。但係咧，如果佢有咗呢種現象咧，可以去到幾多咧？小弟喺日本嗰本 CQ 嗰度咧係有個記錄嘅，就係去到日本，因為嗰次係比賽嘅。咁人哋要寫翻記錄㗎嘛。咁香港去到日本應該係4島嘅，唔知係嗰啲比較近台灣嗰啲島啦，咁都過千公里啊！咁有，其實應該有一次去到南韓㗎，去到南韓，但係我冇記錄，即係冇卡收㗎嘛。咁最勁嗰個係咩咧？唔係我，佢話佢喺屋企張床嗰度揸住部呢啲咁嘅爛鬼 handheld， 嗌到我去中東。啱啱食正呢個波動落去咯，食正㗎咋，食正又係得我噏字，因為收唔到張卡，嗰張卡好緊要啊，做證明啊嘛。仲有一個仲誇張，人哋唔信嘅，對方唔信，喺香港收到巴西嘅，巴西嗰邊驚啊，都唔知係咪真定假，所以即時 spot 咗佢，唔玩，佢係。做埋嗰個通訊證明咪世界紀錄咯。咩啊？點樣先做嗰件？咁我借你話齋，你有晒 QSL 卡，有埋呢個RSD 信號報告，攞埋呼號咪 OK 咯。係啊，咁你冇呢啲資料嘅，你吹水啊？係啊，我唔係吹水，我個係喺日本嗰啲 CQ 雜誌登咗出嚟啊嘛，嗰邊吹水嘅關我咩事啊？我冇，唔係我寫噶嘛，係人哋寫啊嘛。佢冇理由幫我㗎，咪係咯。所以嗰個記錄咧就我哋做呢樣證明咯，所以你見到我哋點解要交換 QSL 卡就係點解啊嘛。就係攞呢個證明。嗱，記住啦，原來呢個波動咧係可以去到好遠嘅，就係其實無線電波。即係電磁波光係咪電磁波啊？咁高分析呢啲嘢啊嘛，唔係嗰啲咪唔知咯，乜得嘅咩咁樣？原來可以形成一個波動咧，就喺入邊咧一路來，即係光纖啫嘛。係得多，因為多咩啊？因為
UHF 得，但係 UHF 咧就主要喺邊度咧？我哋玩無線電咧就好少嘅，反而 VHF 多 ，UHF 都有嘅。咁啊，啲友就係點解會發現呢個問題咧？其實最主要咧就係聽心機啊，VHF 有呢個FM 廣播噶嘛。不過點解喺台灣收到香港商業一台㗎，香港電台㗎，咁人哋要諗㗎啦嘛。咁有啲行選嘅咧，就會聽到香港嘅海事處嗰啲㗎嘛。喺日本聽到海事處嗰啲，而家靠咩嘅咧？咁一睇書，原來有呢種理論嘅咁樣，就係咁咯。咁好多呢啲報告出咗嚟㗎，報告以為係咩咧？以為係玩嘅啫嘛，呃人嘅啫嘛。但係真係得嘅，特別係咧以前嗰啲舊山區嗰啲舊式電視咧係扭電台㗎嘛。你估我哋香港撳掣咁啊，得4個台，人哋嗰啲一路係咁揾電台揾電視睇㗎嘛。今日收菲律賓喎，四川啲山區喎。山區係睇電視嘅啫嘛，你哋係上網係嘛？咁佢一扭到咪有得睇咯。咁又話又會有份報告出咗咯。其實無線電波咧引申出嚟咧係點解全世界想推廣佢咧？係一種科學嘅研究，仲有好多嘢咧係靠電磁波喎，最主要係靠電磁波嚟研究啊。就我成日仲有一個咧就係咩咧？地波。其實電磁波傳播咧係知道咗好多嘢嘅，有一個咧就係、玩射電天文嘅，嗰班就睇宇宙幾時爆發嘅，因為佢睇嗰個氫原子嘅頻率，有人睇頻率嘅啫。咁我哋咧就係、我都係睇報告嘅啫，就係、睇地震。點解咧？地磁嘅變動個頻率會變化嘅。頻率會變化，以前收唔到嗰啲電台咧，突然間收晒嘅，即係話突然間點解會收咗呢啲咁嘅鬧教嘅話，你就要醒啲㗎啦。因為好多次咧大地震之前咧，就個個追翻晒資料咧，原來收電台嗰下咧係變化咗嘅，收唔到嗰啲收到嘅，個地殼變化啊嘛，咁我地磁變化咗咯，地磁變化咗咯，咁你咪睇呢啲咯，睇呢啲咯，係啊，其實。但係呢個咧一定係大數據分析㗎啦，大數據分析。仲有氣象但嗰啲全部都係唔係氣象衛星嗰啲，其實都係睇住個反射波㗎啫嘛。呢家我哋做親都係講遙控㗎啫嘛。攞翻佢個反射即係嚟帶咁樣睇呢啲嘢㗎啫嘛。咁咪知道晒咯，知道晒咯。所以接住呢家其實啱啱睇到份做磁力共振嗰啲。都係睇個電磁場嘅啫嘛，咁睇晒你正唔正常啊？呢個係男定女都睇埋咯，就咁咯，就咁樣。好，唔講呢個，咁呢個記得啦，就係散射傳播。你見到啦，我哋第日會再講嘅，會再講。主要係 VHF， 佢咯，天波傳播，天波傳播咧就係頭先講啦。電磁波距離地面呢個我哋最重要嘅考試就考呢個㗎啦，主要係考呢個，但係呢個咧就一定有分攞㗎啦，因為咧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我哋一陣間做短波通訊，玩無線電咧好少玩本地通訊嘅，點解咧？得個嗌交嘅，點解你又唔信我，我又唔信你，最後尾咧就出事啦，同埋咧點解話細路仔最好學玩 over 機咧？因為點解啊？我哋中國人有一句説話叫咩？禍從口出，你一嗌咗出嚟收唔翻，所以每一句説話一定經過個腦，先至再喺個口講翻出嚟。同埋唔可以鬧，唔可以講粗口，又唔可以爆，即係你明知好，你都講得咁差啦，你唔都要你真係講得好好。即係你可以話假，可以話謙虛，因為我哋要就人哋噶嘛，就人哋同埋好記得你，人哋講完個名你都唔記得咗人哋講咩貴姓嘅，咁啊死啦！你問咗人哋貴姓噶嘛，一定問噶嘛，問人貴姓之後你調翻轉頭再問人哋貴姓，好似同日本仔咁樣，佢係尖而散咁，你就一定要一路講緊尖而散噶啦，
即係話咧個腦已經記住人哋個名㗎啦。就係咁咯，就係咁樣。即係話又要好記性，又要寫得到，又要快手。即係話咧理論上咧就係有呢啲嘅。好。嗱，咁啊呢個電離層我哋會講㗎啦，或者遲啲講。咁啊無線電波嘅極化呢個仲拗教。嗱，一陣間我哋咧會有示範嘅。咁啊，呢條大把天線整支嚟。就咗一片啦。哇！呢支咁多殺到人啊！就啲時間啦，邊支就得啊？呢支啊，呢支啦嚇。好。哇！都咁粗。嗱。呢啲天線係垂直係水平啊？你點知垂直？係個人咧，其實記住，天線即係個名，天線就係個名，考試就係個名，天線。天線啊，我哋咧係我哋自己噏嘅啫，正式嚟講冇講垂直水平。冇講垂直水平，天線就係一個名嚟嘅。嗱，記住，天線就係一個名。天線嘅作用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係一個物理學上面嘅嘢。電流流過條導體，係咪會產生磁場啊？咁啊，磁場同電場嘅比較，其實係電場同磁場嘅關係。天線係講電場同埋磁場嘅關係。如果發射機嘅呢個電流咧一路流住上嚟，咁會產生個磁場。發電機嘅好啦，接收嘅時候咧，磁場切割嗰條天線咧會產生翻電，係好簡單嘅。只不過咧點樣做到效率最高？講效率嘅咧講效率點樣做到最高？最高嗰陣時最靚咯。就係咁嘅啫。記住就係咁嘅啫。所以咧一定係要金屬嘅，唔好整條塑膠。塑膠打針唔到磁場啊嘛。就係咁。我都冇乜知覺。佢嗰條塑膠幾純。佢嗰條玻璃殼，但係咧。原來玻璃纖，但係入面其實都係入面都係金屬嚟嘅。入邊都有一條呢啲，你唔好以為冇。你遮住我攞啲玻璃纖維包住佢啫。係啦，其實佢入邊係咁嘅，一樣係咁嘅啫。好，搞掂。嗱，我哋點解會有講垂直同埋水平咧？其實就係咧話俾你聽嘅啫，一樣嘢。我哋呢間咧數碼電視啊，數碼電視同埋模擬電視嗰條天線，呢間賣親咧都係叫做數碼電視天線。同模擬電視天線有咩分別啊？其實冇分別，不過肯定賣貴啲，因為人多高級啲。數碼電視天線嘅嘢，好彩佢而家賣字啦，數碼電視天線嘅，咁可能仲賣貴啲，因為自動選台啊嘛，其實咧撳掣佢自動選台㗎，咁佢寫埋喺嗰度㗎嘛，智能啫嘛，就係咁樣。其實呢家有㗎，有一個 topic 係講呢個智能天線嘅，讀書有呢個 topic 嘅智能天線，因為一陣你就知㗎啦，佢會自己揀一個最靚嘅位、最靚嘅位置、最靚嘅嘢，即係最靚嘅特性，智能去揀嘅，智能去揀。好嗱，佢係點嘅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頭先係咪講緊？我哋係講電場同埋磁場啊。咁我哋咧一定係咩咧？從發射機講嘅，發射機發射嗰條天線，呢條係發射天線。咁啊，發射 TX， 記住係發射 TX 㗎啦。呢邊係 RX 嘅 ，RX 嘅。好啦，電流一路咁樣一撳掣，電流係咪流緊上嚟啊？電流我哋叫做 I 啦。咁I 啦 ，I 電流。咁電流咧有一個叫做電場嘅，電流叫做電場嘅。咁流過之後咧就產生一個磁場，磁場 magnetic field
磁場，電磁場啦，電磁場。咁啊，電磁場知道啦，我哋就有一個叫做 right hand 右手螺旋定律嘅，好多人知係右手螺旋定律。咁啊，轉個圈嘅啫，即係話咧咁樣兜個圈，立體上咧喺呢度兜個圈，一路係咁去，好似一路係咁去，個磁場一路發出去咯，所以咪可以輻射咁樣傳播咯。好啦，一路去嚟到呢度。感應到嘛，佢收到感應嘅磁場，感應到個電磁場之後咧，就產生翻個電流，調翻轉下入嚟，咁啊去你部 RX 咯，咁咪接收機咯，咁你咪收到咯。所以其實諗下，國院長又係我無線電波攞到能源嘅，你嘅電話真係係拋鏈嚟㗎啦，我哋唔會㗎啦，我哋享受緊你請我哋食飯嘅啫，咁依家個個都喺度諗緊啊嘛，點樣攞行蝕電嗰啲能源啊嘛，嘥咗佢啊咁樣好除咗劈油之外，呢個攞到佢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成個無線電波傳播嘅理論啦。呢度，但係呢度咧一定要打橫切割嘅打橫切割佢，咁產生翻個電場。所以一定係咁樣對住嘅。咁我哋點解話會有垂直天線咧？其實錯嘅，我哋一定係用極化呢個字嘅 polarization， 極化呢個字。其實好易記嘅啫。我哋咧所有嘅嘢記住，一定係同啲邊個衰咗，邊個衰咗個好。講真，啲字都要人識嗰啲先叫叻。以前嗰啲唔係嘅，以前嗰啲咧就一定講到個個都要識嘅。你嗰啲人識電場多啊，定識磁場多咧？電場，因為個個都知道電呢個字，用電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佢係睇電場嘅。如果呢條垂直大地嘅咧，個電場咧，我哋叫做垂直極化。垂直大地嘅就係垂直極化，就啱啱咁巧喎。咁樣一定垂直大地啦，所以咪叫垂直天線。咁個個理解到咯，佢最緊要理解啊嘛。你同佢講咁多電場嘅，佢話咩唔搞？講咁多磁場嘅咁攝石佢就知。但係電場咧，佢會留心㗎啦，會電死人㗎喎咁樣，同埋易理解，咁樣係垂直極化㗎啦。咁呢邊垂直極化，咁呢邊一定要垂直極化，佢先至切翻到個磁場切割到佢㗎嘛。所以咧，如果咁樣打橫咧，收唔到㗎啦。記住咁就收唔到㗎啦，因為你切割唔到佢啊嘛，切割唔到佢咪收唔到咯。記住呢樣嘢。咁如果佢打橫嘅，呢條天線打橫嘅個電流咧，個大地平衡嘅咧，咁呢個咪叫做水平極化咯。horizontal polarization， 係啦，水平極化咯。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你係明白啦，水平就要對翻水平咯喎。因為點解啊？佢一路係咁滾過去，佢咪嗰邊又接翻咯。就係咁樣。所以我哋一定咧揸住佢咧，你係易理解。但係咧，你一明白咗之後咧，我哋係睇電場嘅。電場同埋磁場咧互成直角，啱唔啱？呢啲就係我哋要學嘅嘢嚟嘅啫。仲有一個原來衛星咧，我哋有一樣嘢嘅，有一樣嘢咧就係咩咧？係咪兩個一定要擺得好啊？垂直對翻垂直啊嘛。如果歪咗咧，如果嗰條友仔啱啱落緊山，咁一架車喺山頂係咁樣嘅，落緊山嗰陣時係咪斜咗啊？死咗，頭先係收得差咗，冇錯，係啱嘅。呢種情況一定係啱嘅。咁我哋要諗點樣解決佢嘅啫？係乜嘢冇方向㗎？
圓係冇方向嘅，圓啊，圓係將來有方向，冇純正冇水平噶嘛圓，係啊，同埋轉緊噶嘛，圓就不嬲係轉緊噶嘛，轉緊嘅你話佢純正嘅水平啊，即係我條友諗得到啦，啊咁樣俾佢諗，又諗到啦，呢、個又係諾貝爾獎啊，真係大事，真係啊，所以好唔抵嘅我哋遲咗，圓咪得咯，所以有一個叫圓極化，圓極化嗰條天線係點嘅咧？翹圈咯，翹住圈咪得咯。嗱，我哋而家直緊咗嗰條電線，翹住佢。咁我電流咪一路沿住圓咁樣翹咯，咁樣行咯，好似咩啊？呢個你見過？係冇錯，冇錯。但係我哋唔係叫做螺旋極化啊嘛，圓極化啊嘛，垂直水平加埋個圓咪搞掂咯。如果圓唔靚嘅，我哋叫咩啊？橢圓咯。靚嘅叫圓啊嘛。咁嗰啲係國寶級啊嘛。如果做得唔靚嗰啲咪橢圓咯。呢個世界邊度有100%美好㗎？係。垂直極化係兩個，定係我係定分水平？冇分水平。即係兩個垂直平衡嘅點解收得好？係兩個都要平衡，垂直啊嘛。兩個都要咁啊。歪咗就已經差咗㗎啦。如果越地球嚟講，地球係有弧度嘅。係啊。即係兩個雖然都越喺地心水平。係啊。但係都收得唔好。係啊。所以就其實玩無線電咧，點解會搞咗咁多嘢出嚟咧？就係咁啊！但係由於搞咁多嘢出嚟咧，佢要諗好多嘢咯。咁啊，首先第一個咧就係諗咗圓嗰個咪最好咯。冇方向性，大家唔使諗啦，只係圓嘅得啦。但係圓咧原來要諗嘅，因為圓咧你畫咗咁樣，亦都可以咧就係咁樣，有左旋同埋右旋。記住有左螺旋有右螺旋。如果左螺旋發射咧，接收嘅一定要右螺旋，因為相對嘅電場係相對嘅。左就對翻右，右對翻左嘅。你記住呢個得㗎啦，記住呢個得嘅。咁呢個咧就螺旋極化。咁有個同學話，因為我哋地球圓㗎嘛，咁我哋近就可以垂直對水垂直啫，但係一圓嘅時候，咪變咗咁，冇錯，冇錯呢個。所以其實咧，你哋有最後嘅結果咧，就係見到嘅咧就係咁樣，見唔到嘅話，我哋唔知點樣。攞命！見到就係咁樣，見唔到嘅話，我哋唔知咩極化，冇人知。同埋無線電波係點㗎？頭先講過有反射㗎嘛。咁有啲老人家咧會睇過，冇事，知道嗰啲咧其實係好正常嘅。周星馳有套戲嗰陣時大哥大，佢周圍揾邊度收到電話，真啊呢個，因為我試過咧喺有一個 centre， 唔係你哋嗰啲，我自己搞嘅，喺個貨倉入邊收到電視機。好嘢咧！貨倉入邊收到電視，嗰條電視擺喺貨倉嘅，係嗰個位收到，唔使經理。咁我哋有得成啊！係啦，佢喺窗門撞咗入嚟，跟住喺室內係咁撞嚟撞去，撞到個位又俾我哋啱啱抄到。隨機抽㗎。咩啊？隨機抽，即係咁啱㗎。咁揸住條電線，或者有部電視喺度試下揾啦，又揾到喎，咁有電視睇，揾唔到冇電視睇。咁你知啦，一定係冇細藝嗰陣時先係搞呢啲嘢嘅啫嘛。所以有時啲嘢咧，你可以話係誤會，唔知點解會發現到呢個問題。記得啦，就係咁樣嘅啫。所以咧，我哋咧
有呢個右螺旋、左螺旋同埋呢個，你哋翻去自己睇下啦。咁啊，電離層我哋唔講住，我哋講天線，因為我哋要試天線啦，要試天線嘅話咧，就快快脆脆。快快脆脆嗱，天線嚟講咧好簡單嘅啫，對大家嚟講，考試啊，考試大家好簡單，但係考試嗰陣時咧，簡單得嚟咧要小心，我哋會教噶啦，做多幾次習題你就知道小心喺邊度。而天線嚟講咧，就係、天線你見唔見到㗎？頻率你見唔見到㗎？你見到嘅就係點解咧？長度，天線全部係講長度嘅。天線，呢個唔係天線。咁我哋咧，第一件事，天線嘅要求，等我睇下先，去翻呢度先。好，天線一定要金屬啊嚇，唔好塑膠啊！我哋一定咧係有一個叫做震點，嗱，記住係排震點。點解咧？我哋依家知㗎啦。其實天線咧就呢個，咁我哋咧一定係問你用緊咩頻率？嗱，呢家咧就最好嘅。F 等於 V 除 lambda 係咪啊？即係話波長咧係等於 V 除 F。咁我呢家假設 design 條天線經常嘅，咁啊呢條天線咧就係50兆克，50兆克 F 等於50兆克 ，F 等於50兆克。咁啊，50兆克啊 ，design 啊，因為我要發射嘅頻率係50兆克，咁我要 design 佢啊嘛。咁啊 ，lambda 咧等於300除50，等於6公尺，6米啦，6米大家識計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呢條天線咧，嗱你睇到啦。咁啊，其實咧一個信號嚟講咧，遲啲阿哥哥仔咧，我哋叫佢維他嘅啫嚇咁啊就係交流電嚟嘅，我哋信號其實交流電嚟嘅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其實咧就係、呢條咧係電流線嚟嘅，電流即係其實佢攞咗咁樣嘅啫，攞咗咁樣，但係咧你哋呢啲咁嘅嘢咧。係1/4波長，嗱記住1/4波長，即係呢度咧全長係幾多咧？2/1波長，呢度全長係2/1波長。即係條電線長係3係個波長嘅。咩啊？啲電線嘅波長係冇咯，但係呢條有名㗎嚇，有名嘅。咁啊，因為咧，我哋點解話第一個就係頻率咧？我哋每一個頻率有唔同波長，因為試到嘅即時試。咁你哋睇完之後咧，真係喎，唔同嘅波長咧係唔得嘅，我哋有數據翻嚟嘅。咁啊，我哋係2/1波長，但係記住呢個唔黐埋㗎嚇。咁即係中間幾多啊？盡量唔好黐埋，絕對唔可以黐埋，離開少少。咁一定唔好黐埋。離開少少，幾多啊？離少，因為你係專家嘛，你係專家咪嚟決定咯。冇數據㗎呢個，得嗰度先係過癮啊！佢叫你盡量離開㗎咋，各有各計算。我想問2/1波長即係等於3波長。係一全長3，但係你要記住，我係呢個啫。如果我第二個頻率咧？所以我哋淨係俾你2/1波長，由你自己去決定頻率。
你係專家嘛，我想你係專家嘛，你決定噶嘛，第日。我有冇考驗咁啊考試就係㗎啦，一有排就你過晒㗎啦，係啊，好，因為咧佢係對稱嘅，每邊係1/4，每邊係1/4。咁啊，即係呢度咧係3米，呢度咧1.5米，即係1.499。1.5米，係差唔多啦嚇，差唔多啦嚇，差唔多，做完㗎啦呢條天線。咁啊，即係話我哋咧任何，我哋一定要攞到一個頻率誒發射嗰個，記住啦，每一條天線咧其實得一個頻率最靚嘅啫，就係嗰個我哋叫共振頻率或者叫諧振頻率，就係買嗰個位嘅啫。即係收音機咁，你903同一定903最靚。係啦，即係你去到邊度可能901嗰度最靚。係啦，冇錯。但係點解903都收到咧？佢發射903嘅。唔係，因為我哋第一個即係一定有個最靚嘅點，我哋叫做諧振點。第二，你記唔記得有個叫 bandwidth 寬度啊？原來咧我可以咧話啫，如果我做得靚嘅話咧，我可以能咧係52、50、49兆赫，去到呢個52兆赫嘅。不過我最靚嗰點咧就喺50嘅啫。咁呢個咪叫大寬咯，有啲可以好窄，有啲可以好闊。即係903最靚嘅本身903。係啦，但係佢係前邊又收到，後邊又收到。或者我個地方唔係，因為903最靚。最靚嘅啫，因為我 design 嗰時係 design 嗰度啊嘛，但係佢唔係左右隔離都仲有噶嘛，咁我要收埋佢噶嘛，即係話我都可以收埋嗰啲。喺合理範圍，當然喺合理範圍啦。喺合理範圍嘅，我都要掂嘅。即係話咧，呢個叫做帶寬啦，叫做帶寬。第日你會知㗎啦，我哋會話俾你聽嘅。佢都考你嘅，係點樣定出嚟嘅？其實好易定嘅啫，背書咁背嘅。咁啊，呢個叫做帶寬。好啦，跟住再落幾個字嘅啫，你哋翻去知㗎啦。咁啊，咩叫做阻擴？嗱，呢個咧比較特別啲嘅。阻擴嗱，阻擴咧係用歐姆定律嗰個 OHM 歐姆，即係呢個符號 omega， 咁啊中文咧叫做歐姆嘅，因為佢係呢條友諗到呢樣嘢嘅。咁呢隻咧，我哋有名俾佢嘅，見到1/4、1/4。除從2/1呢條咧，我哋叫做偶極子天線，人字做個偶字嘅偶極子帶譜。其實呢條咧係標準天線嚟嘅，帶譜 DIPOLE 兩個鋪上下鋪帶譜 antenna 帶譜 antenna。咁啊，係幾多盎咧？呢個標準嘅考試73盎，死記嘅啫。73盎，死記嘅，因為呢個係物理嚟嘅，物理嚟嘅。係啊，記住得㗎咯。即係會唔係？但係嗰個控制入邊係條天線係16。嗰個阻力嚟㗎。第日佢會講㗎。喺呢度大部分嘢，除咗個平衡之外咧，基本上去到電學咧冇再呢個。喺電學裏邊嘅，電學裏邊。即係你見到咩阻擴啊、行個增益啊嗰啲咧，去到電學咧，我又要再圈多次嘅。嗱，增益咧，我哋叫做放大，有冇放大嘅？呢條天線冇嘅，冇放大嘅，即係 low gap 冇放大嘅，冇放大嘅，呢條天線冇嘅。咁有冇方向性咧？嗱。我哋天線咧有分全向天線同埋有方向性天線嘅，佢都會考嘅，會考嘅。冇方向性咧，即係真唔係一樣，好似抌粒石仔落個中間，抌粒石仔落個中間，佢會個電場一路係咁飄出去嘅啫。即係話呢度最強，一路弱，呢度一路弱，呢度一路弱，
相等嘅，呢啲叫冇方向性嘅。咁呢啲咁嘅天線咧，你見到棟篤企嘅咧，一定係冇方向性。咁樣嘅天線，全世界都係冇方向性嘅。因為點解啊？個電場咧只係兜圈嘅啫嘛，冇方向性嘅，就係咩咧？冇方向性。基本做我跟住落。仰角，原來我哋發射電波咧有個仰角嘅。嗱呢個咧就要理解啦。呢個要理解點解咧？我哋生活喺平面啊，定係立體嘅咧？立體嘅。我哋生活喺立體裏邊。咁我哋咧成日都話啦，呢條天線係咪立體㗎？應該喺地球上邊㗎嘛，唔係喺地下㗎嘛。所以咧，佢射出嚟嘅電波咧，嗱記住電流係咪一路係咁樣落㗎？咁啊呢度最大電流喺呢度，呢度電流咧其實咧係最弱嘅，冇電流嘅，所以企喺下邊咧唔使驚嘅，唔會有輻射嘅，企喺下邊，企喺下邊冇輻射。不過咧，第日你會知㗎啦，有個好大嘅電壓場，冇電流嗰下。現場，但係會有個好高嘅電壓喺度，好高嘅電壓喺度，你冇揾隻手摸佢，見到你嘅，但係冇輻射嘅。譬如電流係產生輻射嘅，所以冇輻射嘅。企喺度咧收唔到電視嘅，收唔到電台嘅，企喺下邊。所以你屋企租俾人做發射站咧，你冇問題啊。對面嗰個有問題嘅咋，啲輻射係咁照住佢。所以我哋有講過咁嘅笑話，即係。你安裝啲 WiFi 咧，放嗰啲發射站啊，最好係咩？你屋企附近安裝，就你應該係贊成喺你屋企附近安裝，反對喺人對面嗰個人間安裝，因為對面人間總係會影響到你。好毒㗎呢啲，嗱記住啊！又要收錢，又要冇輻射，咁咪咯。所以你見到成站天線下邊嗰個係冇問題㗎，係左右對住嗰條天線嗰啲有問題啦，因為佢向住佢發射啊嘛。你知道咯？原來呢點冇電流，電流最大呢點，我哋係呢兩個，所以咧佢嘅矢量圖咧就係呢個發射角度啦。所以呢個叫做仰角，仰角。咁啊，唔同款嘅天線咧有唔同嘅發射角度，唔同款有唔同嘅發射角度。但對大家嚟講咧，考試佢要你一樣知嘅，要知嘅。呢條天線擺幾高？呢條天線擺幾高咧？原來每一條天線有佢特性嘅，個發射角度有佢特性。但係，如果條天線裝嗰陣時離地唔夠半個波長，波長嘅啫。佢嘅角度咧係越嚟越仰角嘅，越嚟越大嘅。如果你咁樣劈晒喺地下咧，佢垂直發射上天嘅。本應如果咁樣射出去嘅，但係唔夠1/2波長，佢就個角度咧唔係咁樣噶啦，係一路向咁樣去嘅。去到貼地咧，咁樣嘅。但係企嚟嘅，分佢係邊度去即係頭先講咗啦，我哋係咪計波長㗎？咁我點知你拍咗係咩嘢？嗱，我哋好多時咧，我哋點解唔知咧？你哋個個玩開呢啲機㗎嘛？你可計下佢個波長幾多？409，係409 MHz，計。幾耐？
幾多？即係幾多啊？1.6米，0.7，你應該好啲啊！咪住0.733，即係73 cm 夠1米。1米有幾多啊？1/2波長即係0.35米。咁如果我站喺呢度嘅話，高唔高過1/2波長啊？佢30幾30幾厘米一定高過1個波長啦。係咯，咁會唔會梗係跟翻個標準啦？跟翻個標準。好啦，咁你唔會玩，即係要貼地啲咁玩。唔係貼地，而係班友咧3、4，唉攰啊！得唔得咧？點解唔得？攰嘅坐低，部機擺低。個人坐低部機要先高咯。個機都睇嘅。不過好多時我哋買咗嘢唔知咯，點解收唔到？一聽嗌極你哋都收唔到，嗌極你收唔到啊！你唔係嗌機啊嘛，嗌機都係向上㗎啦，不過你嗌機會攞翻上嚟㗎嘛。好多時記住啊，攰你都唔好擺低啊！我收唔到啊！你嗌救命你聽唔到啊！係啊，但係有時冇凳㗎嘛。你喺度嗰日。係咯，係揸住。嗱，記住啊！呢樣嘢咧就係我哋咧就實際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試過一次，就係做 event 嘅。我哋做親 event 其實好開心嘅，點解咧？特別係通宵嗰陣時，全部喺度燒嘢食嘅，喺度打麻將。咁燒嘢食嗰部機擺邊個？個個擺晒嚟頭。嗰晚就係啦，琴晚嗰邊係咁嗌佢哋，以為佢哋瞓晒覺。好彩冇事喎，你知啦，來女嗌嗌啊嘛，咁啊成晚嗌佢都冇人應。第二日我行過去，行去問佢哋啊，喂，琴晚你做咩事？瞓晒？唔係，我哋成晚通宵打牙膠啊！部機擺邊度啊？地下。小心啊！原來咧係純接發射，唔夠半個波長咧，佢唔理你㗎，個發射仰角咧係向晒上嘅。而我哋天線咧講發射，其實發射同接收係相對嘅，有發射就係接收㗎啦，即係一樣嘅啫。所以天線冇發射天線同埋接收天線嘅，天線係一個名嚟嘅。發射嘅原理可以擺接收，接收嘅原理可以擺發射。不過我哋講嘅時候咧係就翻大家接受嗰種講嘅啫，因為有時講嗰個發射咧，好難再講落去嘅。一講接收咧，你係理解到㗎。係佢啲嘅停咗地，即係地嘛，呢啲㗎嘛。咁總之你唔好有嘢遮住佢啊嘛。我喺前口度，喺天台咁樣射落去咁樣睇。天台呢個我哋嚟㗎嘛，係啊，呢個我哋自己嚟㗎嘛。嗰個發射嘅角其實點計？發射仰角係唔使計㗎，係物理性嚟㗎，所以你唔使理佢嘅。咁即係你知道佢個物理性就唔夠半個波長咧，一路向上貼地嗰個咧就唔該係咁啦。但係嗰個高度係講緊水平，你真係水平。即係我睇3、4有幾個人擺地下咁就有地㗎。地嚟㗎，我哋係講地㗎，都係落地。到底佢個地嚟㗎嘛，地下啊嘛，真係即係唔理你幾高，海太平山幾高唔計。係啊，但係太平山冇斷波㗎嘛，你見到佢有塔㗎嘛，有塔同埋伸咗出去㗎嘛，空幾多㗎嘛，即係喺我呢度同埋喺呢度已經爭好遠㗎啦嘛。其實我哋唔好理個海拔幾高啦。唔好理個，即係下邊後少少。個地幾多就啦，有啲咧就鐵塔架咁樣路上咯，所以你見到全部都係塔咁形狀咯，唔會喺石屎台咯。咁我喺屋企30層樓咁，伸出窗門。我30層樓個地板都係當都係當地板，即係但係你要記住啊嘛，你嗰個唔係直線性㗎嘛。你嗰個撞牆出去嘅啫嘛，你企埋窗門就唔同啦。
撞出去㗎咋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呢度喺度嗌機嘅話係撞出去㗎咋。係啊，因為你已經喺個密閉場喺個場地㗎啦嘛，你行出去就唔同晒㗎啦。啊，嗱，記住呢個係比較特別啲嘅，比較特別啲嘅仰角，你知道有呢啲就得㗎啦。好，架設高度啦，呢度有架設高度咯，所以記住啊。但係有呢樣嘢，實戰嗰陣時咧，或者你去玩小心啲啦，部機唔好擺喺地下啦，盡量擺喺台面啦嗰啲，有冇問題？嗱，記住照計數㗎咋照計㗎，係。咩啊？台面高過乜啊嘛，高過緊㗎啦，你睇台面好少嘢啦，下邊吉㗎，你咪石屎揼啊嘛。咩石屎揼啊？石屎揼都冇㗎啦，因為你個石屎揼好鬼細因為佢講一個大面積啊嘛，大面積咁我哋燒嘢食嗰陣時係大面積㗎啦嘛好嗱首先我哋頭先講咗，咁樣咧呢個係唔方向性㗎啦。呢個低保嚟嘅扭極指天線，所以佢有時咧就咁叫你計嘅啫。但係有陣時咧好毒嘅，好毒。點解咧？佢就睇你醒唔醒。呢家有一條天線，扭極指天線，扭極指天線啦，垂直水平都好。咁咧就係話我呢家嘅頻率咧就紅色啦。依家係頻率2米嘅。2 meter 嘅，唔係頻率咧係全長2米，呢度睇先，6米啦，連翻呢度頻率，依家係扭極指天線，就全長係3米。咩？呢條天線係咩頻率㗎？係俾咩頻率用啊？即係50兆赫啦，好啦，50兆赫，頻率係50兆赫。咁我呢家咧要用佢30兆赫，究竟呢條天線係短咗定長咗？而家要30兆赫。呢條天線啦，究竟係長咗定短咗？我而家用喺30兆赫。即係10米咧，咁即係長咗落即係條天線要5米咧。呢條天線短咗， 5米要加長記得佢咁樣問你啊嘛，或者問你呢條天線係長咗定短咗啊嘛，即係唔夠長啦。咁你要小心咯。問埋啲咁嘅嘢啊。即係要加長。要加長。咁你小心啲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咧有啲係乜嘢咧？有啲係單邊嘅，好似呢啲咧，唔係扭極指嚟㗎，係攞咗呢個。呢條係幾多啊？嗱，佢會俾你嘅1/4垂直天線，1/4垂直天線，好多㗎。1/4垂直天線1米嘅，咁啊即係問你啦，呢條天線係咩頻率嘅？1/4垂直天線。佢唔會講波長㗎，1/4。其實咧，我哋咧係去相當5兆赫咯，係咯，就係咁咯。因為你全場係4個波係1個波長啊嘛，依家垂直咧好多時係1/4啊嘛，1/4波長咯。所以你哋考試嗰時候一定要留心，佢唔會考得你好深，但係考得你識唔識，留唔留心，考得你留唔留心。去咗啦。好啦，咩叫做指向性天線咧？天線呢條方向性啦。指向性天線咧，
就其實咧就係話我有 target 有目標嘅，有 target 有目標 ，target 目標嗱指向性天線啊，指向性天線。嗱，指向性天線，指向性天線咧，我哋咧就一定係呢條噶啦，八目天線，考試。考試一定考呢條八目天線。呢條八目天線咧，佢就考你結構原理嘅啫。呢條係咩天線嚟㗎？呢條係咩啊？偶極指嘅。嗱，記住呢條係偶極指嚟嘅。偶極指嗰個4/1中間冇貼埋嘅。有個我哋叫做反射器 reflector， 長少少嘅 reflector， 有個叫做短啲嘅叫做導向器 director， 呢個咧叫做震子。因為佢要咩頻率用佢啊嘛。嗱，記住啦，3支指向性天線、八目天線，唔該，嗰度有嘅，唔使咯，都係攞嗰啲啦，多啲新鮮過嚟嘅，呢啲啊，哇咁樣好搞喎，好麻煩啊，得係。好，睇佢呢支啦，其實嗰度就嗱呢支咪係咯，總之你唔好理佢，1、2、3，呢啲叫反射器，長嗰支，嗱佢係考你安排嘅。所以你一定要記住晒啲名，反射器、震子、導向器3個名，前面再多一支都係叫導向器，再多一支啊，即係話攞埋嗰支長嘅，即係話咧呢支咧咁離譜嘅咧，舉手軟嘅話咧一模一樣，反射器最長嗰支。呢支咧震子，全部係導向器。咩啊？係咯，要問翻design啊？點解會呢支就短咗啲嘅，短過呢支嘅，呢支係短啲嘅，一路又係短啲嘅，短咗少少嘅。短咗少少，短咗好離譜嘅，係啲因為佢一路係咁去緊嘅，做得唔靚嘅啫，搞掂啦。因為佢攞手腳圈到佢靚嘅啫。呢個世界乜都得㗎嘛，係咁樣。嗱，記住，但係佢指住邊度咧？向住你嘅，我哋係咁樣睇住呢個位向住邊度嘅就係指住邊個方向。即係指住你㗎啦，因為咧導向器乜導住佢啊嘛，咁樣全部都係咁樣，就係咁樣，係咁嘅啫。記住排除，同埋你點知佢係指向性？唔係有理論，一定係用理論嘅考試。除咗係問你點樣睇法，就係睇埋啦。呢個知㗎啦，導向器。好，原來咧我哋咧有一個叫做 pattern 嘅 pattern 喺邊度咧？見唔見呢個啊？呢個圖啊？
呢個圖啊，呢個圖，呢個圖。嗱呢個圖咧係咪後邊好少，直情指住呢度啊？嗱，原來咧我哋咧無方向性嗰個圖咧係點嘅咧？如果垂直嘅咧就係咁嘅。方向性好靚嘅八字，我哋叫做好靚嘅八字，對稱嘅。如果係咁樣嘅咧，水平嘅咧就係咁嘅，對稱嘅，一定係對稱嘅，對稱齊輯輯嘅，對稱齊輯輯嘅。如果有方向性咧係點嘅咧？你見到佢都係偶直指嗰度做出嚟嘅，偶極指嗰度偶極指啊嘛，啊。反射嘅喺呢邊，咁邊邊大啲啊？所以佢咪向住呢個方向咯。咁咪有方向性咯，睇圖㗎咋？咁就代表有方向性㗎啦。如果唔係就吹水，導向器嗰邊啊方向性，得唔得？咁就好啦，又係考多條嘅啫。如果我好似頭先咁咁鬼長啊，我加多條係點啊？結論咧就係、方向性更尖鋭，即係越高度嘅個方向越勁。係啊，所以咪以前啲電視咧收唔到磁運衫，買條大啲㗎啦，指住磁運衫咯。係啊，搞掂啦。所以我哋要話以前啦，同埋裝天線係最好做㗎。點解咧？望住隔離屋，佢指邊邊就指邊邊咯。係啊，望住電視台，你唔知啊嘛，睇緊電視嗰個知啊嘛，佢指嗰邊，你咪指嗰邊咯。即係鑊係鑊骨就係方向，唔關你方向性，鑊就係微波鑊㗎咯喎，微波鑊就呢啲㗎咯喎，呢啲都係方向性嚟㗎喎，因為佢要指住呢度。向住呢度彈過嚟嘅喎，後邊嗰啲都係冇嘅喎，呢個都係方向性啊。即係它偶咩啊？偶極偶極指就冇方向性㗎啦，垂直天線冇方向性嘅，所以你見到人哋全部棟篤企嗰啲咧，全部冇方向性嘅。總之棟篤企打橫一支角，嗱一支角，你唔會考震嘅，一支角啫。啊，一支角就係咁樣，即係總之咧，呢支一定冇方向性，打橫都冇方向性。因為插落地，咩啊？因為插落地。插，總之揸住佢垂直啦，冇方向性，因為佢電場係咁噶嘛，水平嗰啲係反轉㗎嘛，啊一路輻射咁出去㗎嘛，前後左右，啊咁我頭尾嗰度我哋唔講㗎啦，啊因為佢唔考慮呢個啊嘛，啊就係呢個，但係八目天線咧就有一定係指向性㗎啦，唔好理個結構，總之一爛咁去咧就一定係方向性嘅。所以你見到我哋打橫嗰支咧咁鬼大支大碌嘅咧，一定係方向性嘅，因為指住個天，指住個衛星。啊，咁啊一陣間佢嗰邊嗰啲咧，亦都係全部八目天線。啊，因為一定有方向性先勁啊嘛，及住你仲出貓咁樣。好，就咁樣。OK。嗱，記住呢樣嘢，咁啊前邊嗰啲咧，我哋咧就會再繼續講㗎啦。咁啊，仲有一種嘅，你哋係冇諗到嘅。嗱，呢個咧冇特性嘅。呢隻電視魚骨啦。嗱，呢個比較特別啲嘅，見唔見到有個圈啊？有個圈。其實咧有個圈嘅話咧，我可以拆咗佢嘅。個插咗，有啊有，呢個圈有用㗎，呢個圈有用㗎。我可以淨係攞呢嚿嚟用嘅，攞呢個淨係攞呢嚿。
室外。唔係，嗰人咩邊線冇分室外嘅，擺室外叫室外，擺室外叫室外。啊，嗰啲邊線有一種。嗱呢種咧，我哋咧佢個咁樣嘅啫。呢種有個名嘅，又經常考嘅。嗱呢種有名，其實佢係偶極子嚟嘅，偶極子，偶極子，偶極子，擺埋落嗰度咧，就只不過係八目天線啫。咁樣嘅結構。咁樣嘅，我哋偶極只係咁啫嘛，係咪啊？嗱，偶呢個咧，我哋叫做偶極子，呢個咧有個名俾佢嘅，摺疊式偶極子，摺疊式偶極子。呢個啊，都係無方向性嘅喎，因為點解啊？冇前後啊嘛，所以淨係揸住一嚿嘅咧就冇方向性。咁樣擺垂直嘅，咁樣擺水平嘅，即係水平極化、垂直極化。接收嗰個咧就要跟翻佢嘅啫，因為接收係接收發射啊嘛。啊，如果發射係垂直嘅咧，你接收條垂直；發射水平嘅，你就一定要水平。咁啊，呢個咧就咁樣嘅兜個圈嘅咧，就叫摺疊式偶極子，英文叫做 full dipole 啊 full dipole，但係佢特性嘅，呢條成日都考嘅，係350嘅，呢條350嘅，頭先嗰個73蚊，呢個350嘅。呢個概念嚟㗎咋？嗱，記住蒙查查唔緊要嘅，過完年翻嚟就唔可以蒙查查啦，因為我哋再温習嘅嗰陣時會再詳細啲，因為你學埋電學咧，你就知道好多垃圾嘅。以前咧俾個概念你，嗰陣時你翻轉頭諗咗，點解會搞咁多嘢嘅咧？咁樣，所以呢個唔係一個重要問題，唔明你總之知道啊，呢個叫做摺疊式咁樣嘅，呢個叫做八目天線，有指向性嘅。唔好理佢幾多，我哋叫做幾多個 element 嘅啫。呢條叫1/4垂直天線，係咁嘅啫。呢個300係咁多。好啦，傳輸線。流中八目天線係咪都要0.1？都要啊，每條我打幾份啊。咁我如果垂直咁裝，佢都係即係垂直，即係八目天線咁樣垂直，即係都係得一條線向天嘅。係啊，向天咯。離地都係但係兩性格。邊度點樣裝啊？如果打橫喺地，打橫擺喺地下都唔得㗎，你指嘅你指。呢個方向係啱。咁你學似你話齋，打橫係水平咯，第二咯，但係你冇意思㗎嘛。你有乜理由會低到咁樣啊？除非你係好高頻率嘅啫。嗱，高頻率係乜嘢咧？真係貼地嘅咧，微波通訊。以前啲微波嗰啲啊，你見到戰爭嗰啲啲士兵啊，全部都個鑊擺地下嘅啫嘛。因為佢全部都微波啊嘛，啲衛星天線全部都喺地下嘅啫嘛。個鑊啊，連直成套劈喺地下嘅啫嘛。因為點解會頻率高？向天嘅，佢哋衛星天線啊嘛，係咯。如果個鑊係指住個天嘅啫嘛，所以佢擺喺地下唔緊要㗎，因為佢指向性啊嘛，全部指住向上咯。我怕乜啫？同埋佢1/2波上係幾多啊？差唔多幾4啦，就係咯。我哋係我哋呢啲先至貼地麻煩啫嘛，即係有溫咁樣已經唔貼地咯。就係咁咯。原來佢已經腳眼已經唔貼地咯，佢仲有個座咧，所以佢唔會㗎啦。佢係個鑊照住上就得㗎啦。而家佢係靠反射面上啊嘛。反射面上啊嘛，就係咁樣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學多一樣嘢，學多一樣嘢咧就係
條叫咩咧？跟住就講傳輸線嘅，呢條就係傳輸線 transmission line， 有同軸電纜嘅。咁呢個啲防知嘅事情，交翻成啊，都指住啲知咯。呢條咧？呢條喇叭線，原就喇叭線啦。呢條咧亦都係傳輸線，其實喇叭線咧都係傳輸線嚟嘅，但係佢係低頻嘅。咁呢條咧唔係嗰啲傳輸線。咁我哋咧有名俾佢嘅，有名俾佢。呢條叫做平衡傳輸線，就係左右係咪平衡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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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邊個反對唔係平衡啊？反對加埋揸埋一嚿啫，如果剪少少俾你就唔係㗎啦嘛。所以呢條咧我哋叫做平衡傳輸線，得唔得？得。咁呢條咧？呢條咧，你估係平衡定不平衡啦？嗱，呢條都係傳輸線嚟㗎，呢條係不平衡傳輸線，又叫同軸電纜。所以傳輸線有分兩種㗎，一種叫平衡傳輸線，一種叫不平衡傳輸線。嗱，記住啦。咁我哋 over 機嚟講咧，亦都要留心啲啦，又係吹水嘅啫。呢啲咧，我哋一定係50安嘅，不平衡嗰啲全部50安嘅。我哋 over 機嘅，記得啊，你哋考試 over 機，不平衡嘅咧係50安，係50安。咁平衡嗰隻係幾多啊？300安。係咁多嘅啫，你哋睇到㗎啦，睇到嘅。嗱，咁啊，知啊，知。好。咩啊？73安嗰個係天線啫嘛。傳輸線咧，我哋通訊嘅咧係50安嘅，不平衡嗰個，平衡嗰個咧係300安傳輸線嚟嘅。佢想做傳輸線係50安，佢就75安。嗱，75安係咩咧？電視同埋廣播嘅，你見到我哋都係唔足㗎咋，同我哋通訊係唔同㗎。通訊同埋廣播係兩種唔同嘅嘢嚟㗎 ，communication and broadcasting 啊。所以記住啦，我哋係通訊，你玩 over 機係通訊。電視咩話？電視同埋廣播係75安嘅，嗰條同軸電纜，所以一定有分別㗎，唔好錯呢啲地方啊！你唔好買錯啊，買錯就唔得㗎啦。即係73隻嗰啲咩啊？即係幾多？50。我哋啲係50安75嗰啲係，75嗰啲就廣播同埋電視嘅，所以你電視機嗰條同軸電纜咧係75安嘅。但好搞笑啊！平衡嘅反應高。唔係搞笑嘅，佢有物理做啦嘛。即係當年唔知點解要搞成咁樣，距離全部有晒標準㗎，闊咗唔得，窄咗唔得㗎。佢啲全部有晒標準，真係做好晒㗎，做好晒咁闊㗎，唔可以闊啲，唔可以窄啲㗎。但係點解要？你問當年嗰條友。即係話其實去買條天線，嗰啲同軸輸線75安就買唔到。需要差得好緊要，因為佢 cable 都唔啱，都唔係放佢用嘅。即係我哋一樣真係要睇爭少少㗎。即係睇嗰個電視劇你幾多安？係㗎，要睇㗎，睇㗎，即係話你諗住
買架愛嚟接女朋友嘅，咁你揸個撈屎做乜啫？你梗係嗰隻牛㗎啦，係咪啊？咁你揸錯車咯。公司都可以直接報到。就係咁咯，就係咁樣用。即係話咧，over 機有 over 機，通訊有通訊，因為大家咧係嗰陣時咧點解分開咗？大家諗嘅嘢即係變翻轉我博電視都係咁差嘅，差啲，但係做發射機咧，我哋而家知㗎啦。我哋一陣間要試嘅，要試咧原來有一樣嘢，你遲啲你會知道有一樣嘢，我哋叫做駐波比，同埋仲有一個儀器，我哋要做埋佢，點樣度功率係咁多嘅。今日講到呢度咧，就大家可以試下喺 over 機有興趣嗰啲啦，試下，同埋咧開電波機俾你，波機俾你。咁同埋睇到一啲嘢，等大家有個概念。最重要嘅要簽3張紙。簽咩紙啊？哦，係啦。睇下先。